如果你喺 YouTube 度打 Worst Type R Ever， 好大機會不約而同你都會見到同一部車，就係佢 FN2嘅 Civic Type R。不過又咁講啊，如果唔係我嘅標題寫到咁樣，你都唔會撳入嚟睇啦。不過啊，喺我哋宣判話呢部係最差嘅 Civic Type R 之前，我哋不如各位陪審團聽下有咩控罪先啦。第一控罪，啲人話佢太似一隻太空老鼠，太樣衰啦。樣衰冇罪㗎。不過咧，由細到大我都覺得 FN2其實唔醜樣嘅，尤其是你對比 FN1啊、FD2啊，佢其實個樣係一個科幻嘅代表嚟嘅。咁講真咧，有啲人唔中意科幻啫，我自己個人嚟講好中意啦。三角形嘅後嘴，兩層式嘅尾窗，你睇下嗰個手抽幾鬼有型啊！喂，呢啲嘢全部都係一個 design 嘅 effort 嚟嘅，我覺得個樣甚至乎超越咗 FK2添。咁啊，個人嚟講，我覺得樣衰罪名係不成立嘅。第二控罪，啲人話佢係 G 版嘅底盤同扭力梁係冇誠意嘅作品，但係呢一點咧，其實真係冇得抵賴，因為真係用 torsion beam。咁但係點解 FN2用 torsion beam 咧？呢一樣嘢其實有得解釋嘅，因為啊第8代 Civic 嘅時候咧，房車版同埋呢個歐洲嘅 hatchback 版咧已經係分開發展㗎啦。喺歐洲咧，佢哋係率先採用咗第2代 JS 嘅底盤，嗱呢個係據講啫。咁咧，所以咧呢架車其實咧同普通版嘅 Civic 一樣咧，都係會有 Magic Seat 嘅。而 Magic Seat 嘅代價咧，就係要用 torsion beam 嚟去彌補呢樣嘢啦。咁所以啊，喺咁多代 Civic 入面，普通 Civic 嘅後懸掛一定係同 Type R 共用噶嘛。咁所以喺呢個前提嘅底下 ，FN2順理成章就用 torsion beam 啦。至於話佢係咪用 JS 底盤咧？呢一個其實官方係冇一個實質嘅説法嘅，只係大家一廂情願咁樣諗嘅啫。咁至於好唔好揸咯喎？呢一個咧就試車後審。第三控罪，啲人話呢副 K20係揸流灘之作。的而且確架仔係好中意將啲好嘢留俾自己嘅。FD2就用 K20A， 呢一副係 K20 2Z4。咁佢喺 K22Z 入面咧，2Z4咧已經係最勁㗎啦，最大馬力201匹，峰值扭力193個 Nm。咁同 FD2咧爭咗成20幾匹，峰值扭力亦都爭咗20幾個 Nm。咁呢啲嘢咧唔係單止 ECU 度有分別，硬件上有分別嘅，壓縮比啦、cam 啦、生死氣焦啦，咁各樣下樣咧都係有分別。咁但係齋上嚟係咪你哋講到咁弱雞先？唔好講咁多，即刻開庭。係㗎，咁樣整咯。等死吧嘛！審訊開始啊！呢部被譽為 the worst Type R ever 嘅 FN2咧，究竟係咪你哋講到咁差，或者啲鬼佬講得咁差啦嚇？First impression 啊，先唔講乜嘢，我純粹講日常，我一跳上車，一入波吊幾粒子行嗰個感覺，咦，我覺得幾良好喎。作為一個腳車，低扭幾充裕喎。呢架車咧，的確個尾段咧係冇架 FD2咁澎湃咁快嘅。即係你當佢即係打8折到啦，成架車個 power band。但係咧，我想講佢嗰套 VTEC 其實有喺度嘅，當然唔算話好勁啦，都係嗰句打8折。咁但係我想講呢架車 turn in 領入去嗰個反應係好乸快，再加上呢部係11年尾期款咧，其實由10年開始已經標準配備有 LSD 啊，有 LSD 嘅作動係好明顯嘅。其實有少少似嗰種領入去嘅反應咧，有啲似 Fiesta ST。你當係一架 VTEC 版嘅 Fiesta ST 啊，個感覺就好似啦呢架車。其實咧好 lively 嘅喎架車，唔係我諗到咁死咕咕喎。點解我會諗到佢死咕咕咧？因為我覺得成架車咧，好似嗰啲 Logitech 人工嗰啲 ergonomic friendly 嗰啲滑鼠咁啊，睇落去好似。咁咧。所以我會覺得佢好似好笨咁樣呢啲動態，其實唔係嘅，佢動態其實係好乸快，即係啲反應好勁嘅。但係有一話一佢嗰條咁樣嘅一字擔咧太跳啦，
我唔知佢咩避震咧呢架車，但係咧如果以 composure 啊講呢個車身嘅穩定程度咧，佢行呢啲好似大埔公路呢啲咧多起伏嘅位咧，佢跳得好緊要，多少少整路已經哇跳嚟跳去，你頭先見我跳嚟跳去跳得好緊要。咁呢一個係我覺得係佢明顯係輸蝕嘅，比起 FD2啊，比起啲行 independent rear suspension 嘅車。咁當然啦，一字擔嘅車其實有好多都係一啲好嘅 hot hatch， 例如即係Fiesta ST 啦、Megane RS 啦，就連佢後一代 FK2其實都係 torsion beam 嚟嘅啫嘛。咁所以其實咧 torsion beam 咧，我覺得並唔係死罪，係調教得好唔好，或者你識唔識揸咧，呢個先係問題。咁當然啦，有好多人就話：喂 EP3 以前都 independent 啦，FD2 又 independent， 點解佢係 torsion beam？歐洲版嘅思域啊，係行 hatch 噶嘛 ，hatchback 咧其實佢已經選擇咗用呢個chassis。咁其實由 day one 開始，佢注定都係要用 torsion beam， 因為咁樣佢先可以裝到個 magic seat 啊。你諗下，其實咧有 magic seat 嘅車全部都係 torsion beam 嘅。咁所以呢個車有有 magic seat 㗎，但係掕埋個 torsion beam 俾你啦。咁冇計嘅，如果佢個普通版都係行 torsion beam Type R 嘅，自然都要行翻一樣嘅原法。你睇 K9 啊，行 double wishbone 係因為普通版都行 double wishbone 啊嘛，咁所以冇得好講。咁你話呢一個係咪死罪咧？我覺得其實調教上係可以落到功夫，即係後期去執嘅。當然，其實 torsion beam 你就唔可以 expect 佢嘅濾震好細膩啊，或者好refine 啊。始終呢個係一字擔嘅定律嚟噶嘛，佢嘅定律係咁樣，你係改唔到嘅有啲嘢。但係如果你要去即係反應好玩，佢又俾到你嘅。呢部車我想講咧，佢我唔知係 LSD 嘅問題定咩啦，但係唐太俾你嘅 feedback 啊搏鬥咧，比起 DCM 係更強烈、更搶太。嗱，雖然佢得193個 Nm 嘅峰值扭力啊，講 torque 咧係唔應該有 torque steer嘅，但佢嘅 LSD 咧都幾大力，即係其實咧擰入彎篤行油咧佢係得嘅，不過前提你要揸實唐太。佢其實係少咗 FD2 嗰份狂野啊，始終呢副 K20Z4 咧得嗰201匹啦。咁其實由阿叔比啊、cam 啊、生氣招、死氣招啊，各樣那樣呢啲硬件嘢咧已經有唔同嘅。咁所以揸落去都話頭先講啦，8折到啦。係咪好唔爽咧？又唔係。不過真係冇 FD2 嗰種咁樣嘅癲狂。But爽 enough， 我夠膽講呢部車埋身肉搏嘅指數係絕對高過我揸過嘅 FD2。我唔知真係咪關佢個 FD 嗰個 LSD 同埋個 torsion beam 事啊，但係我係除咗轉波之後，我係唔敢一隻手揸軚，以為呢架車揸落去會同 CRZ 會有少少似。我覺得呢架車揸落去咧，嗰個駕駛感係成熟過 refine 過架 CRZ。始終可能佢再聚少少啦。哇！太跳啦呢套避震。但係呢個我覺得只係調教嘅問題，呢個唔關一字擔事，因為一字擔咧，我揸個 Fiesta ST 咧，用一個好調教嘅避震咧，係唔跳嘅，係可以好平復、好滑溜，就連 Echo 都可以好唔跳。咁所以其實講到尾啊，呢個係每一架車你採用乜嘢避震啦、乜嘢避震嘅 setting 而定嘅，就我覺得呢個就不至於死罪。同埋講動態，我覺得呢架車好豐富。其實喺條片推進之前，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試過天時暑熱嘅時候開行冷氣，但冷氣又霉又臭，落大雨嘅時候個水盆力不從心，撥得唔乾淨？我有啊。咁仲唔咋諗下上 happyking.com 用 quick search 功能揾下自己款車
揾翻個高效能活性炭冷氣濾網，換埋對又靜又似水嘅水盤啦。喂，喺呢度埋單咧，寫住有得入 discount code 喎。係啊，入埋我哋 Flat Out 專屬 discount code Flat Out 10，仲有9折優惠添啊！係喎，誒落咗單啦，唔好講咁多啦，上車啦，唔好阻人睇片啦。好啊，呢個車都唔係嗰個車嚟嘅。嗯。 What the best is. We choose justice. 如果以 hot hatch 標準嚟講咧，佢嗰種快咧，都係真係停留喺一架 stock 嘅 Mark V Golf GTI 嗰個水平左右嘅啫，多都冇啦，因為始終 NA 啊嘛。咁但係如果講真攞嚟自己爽啊，自己 happy 嘅車，唔好話同人鬥快咧，我覺得呢架車絕對 adequate 有餘，即係一架揸得開心嘅車嚟。對我嚟講係一啲都唔失望，其實，因為好老實講，我對佢期望唔會話好高啊。個個都話佢 the worst 嘅時候，我期望直接係偏低啦。咁但係我而家揸完之後，我覺得，架車係有驚喜咯，俾我啊。FD2當時有嘅優點，佢好多時都有啦，即係軚感豐富、好揸、有路感，佢有波棍手感。呢個改快棍咧，其實都清晰嘅。當然呢個快棍我覺得偏低，所以唔係話好啱我手，但係其實正常會高翻少少。咁腳踏擺位嗰啲啊，Honda一貫優良傳統啊，唔使多講啦。咁呢個 dashboard layout 我自己係好中意嘅，因為夠晒科幻個樣，我又中意嘅。咁所以其實呢個車冇乜嘢係我係唔係好太中意咯，唯一咪話佢而家即係呢個 set up 太跳啊，有啲難揸。但係如果你話作為一架叫做平地買咗架 Civic Type R， 即係應該去夠膽講都係最平㗎啦，差唔多啊。佢平啲定 EP3平啲啊，差唔多平啦。呢個係一個 good choice 嚟，因為呢個車其實好多優點我哋未涵蓋，我哋一陣再講啊。咁但係如果講話佢係 the worst 咧，其實亦都唔難理解嘅，因為喺佢之前有 K9、EP3，有 FD2同期，之後又 FK2又咁勁，FK8又勁，FL5又勁。咁相比之下，佢咪好似係最慢啊、最重啊、最唔 sporty 嗰架咯。咁情況咪有啲似 NC 咯，NC MX5 咁。係。就係因為被體重同埋馬力所限而冠上呢個咁嘅罪名俾佢。咁亦都有啲人話呢個車又 fit 仔底盤，其實咧呢樣嘢咧，其實係從來冇一個實質嘅證據撇除佢有 Magic Seat 同埋魔術擔呢一樣嘢之外。咁當然啦，佢個冷氣風口你睇下呢份嘢咧，其實同阿 GE8咧係好似嘅。咁呢一樣嘢你都可以話佢係 JS 嘅證據啦。咁但係咧，如果文獻嚟講咧係冇嘅，但係我哋姑且就話佢用 JS 嘅尾擔啦嚇。呢樣我就覺得可以咁講，但係不過索性啲人又連隨話佢係一架Fit Type R 啊 JS Type R 咧，我覺得其實呢個説法幾有創意同埋幾樂觀。因為橫掂Honda從來未做過一個 JS Type R， 你當佢呢架係咧，觀感就會 fit 晒嘅。咁當然啦，因為話 JS 邊有咁重啊？呢個嘢仲重 FD2，呢一樣嘢咧又不能理解嘅。係啦，講到尾呢架車其實揸落去都幾好啊。咁有一樣嘢真係剝削咗佢嘅快感咧，真係佢嘅體重。講緊呢架車成1.35噸啊，1300幾 kg 啦。睇到咁細架車唔應該咁重啊，但係有機會啊，好大程度係因為佢係歐洲版關係，降水啊，車架都比較足少少啦，比 FD2。咁所以咧造成啊，佢兩門車都重過一架4門嘅 FD2。FD2 講緊啊，先唔知1200幾 kg，總之兩架車爭咗50 kg 啊，50 kg 再一個妹妹仔就差唔多啦。咁你諗下喎，呢架嘢都未起圍，已經載住個妹妹仔咁樣喎，咁你諗下再要埋個妹妹仔，再讓你20幾匹，真係冇得追嘅。咁所以，我覺得體重係最失色嘅。咁當然啦，有一隻叫咩 Racing 版咧，喺英國咧
就係 cut 晒啲隔音啊、冷氣啊、卡哩卡啦嘢咧，係 cut 咗40 kilo 嘅。40 kilo 咧先啱啱同一架全齊嘢嘅 FD2差唔多。FN2咧嘅先天缺陷咧，其實都未必係副計，未必一字答，可能真係體重。而體重呢樣嘢咧有得減嘅，不過就睇你肯唔肯去取捨啦。咁如果你話我純粹買一架 Type R 係攞嚟代下步，耐唔知爽下咧，咁呢架車絕對係做到呢一 part， 同埋好大機會差佬係唔知係咩車。雖然佢掛康大獎，但係佢唔夠高調，即係佢唔係典型嘅飛仔車嘛，咁所以可能都有啲優勢嘅。Trail brake、left foot brake 呢啲咧，都係揸呢架車一定要有嘅駕駛技巧。Hill toe 呢係基本嘅，但係唔 left foot brake 唔 trail brake 呢架車咧會好難揸，真心。At least 我覺得我冇揸住佢嘅時候，成日覺得佢比不上 FD。At least 我起碼我冇呢種好強烈嘅感覺。如果刻意去諗咧，我當然會有啦。咁但係佢唔係一揸落去我就覺得哇，比不上 FD， 比不上 FD， 我冇呢種感覺，因為佢有佢自己幾精彩嘅地方。嗱，講真，你買呢一架雙門車，你唔 expect 呢架車有幾實用咧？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呢一架車嘅實用性咧，係出乎意料地好啊！咦，揾翻個掣先。嗱，咪睇擺個 boombox 喺度啊！其實個尾箱一啲都唔細。再加上有 Magic Seat 啦，又有得可以瞓平個後座啦，而後座亦都係相當之闊落嘅。所以其實咧，呢架車貌似係趕住外母型，但係實際上係歡迎你外母食多2個盤菜都唔怕嘅型啊！咁講真，呢架車其實一貫Honda傳統啦，硬件嘢其實冇乜嘢好壞嘅。VTEC 個 solenoid 有機會漏油，盤頂嗰啲即係挖路冚啊嗰啲漏油，好基本嘅，好容易整到嘅嘢啦。但有乜嘢係真係要好小心注意咧？嗱，呢啲車始終喺香港咧量唔多，湯嘅數量更加少啦。咁所以咧，好似呢架車咁，個尾燈呢個位俾人撞爛咗。到而家都未買到件，一定要喺外國訂。咁呢塊尾玻璃亦都係啦，咁橋溜嘅弧形玻璃，全香港嘅玻璃鋪咧基本上冇現貨嘅，所以係可能有喺日本啊、英國訂翻嚟。咁同呢架車所有嘅車身件啊，獨有嘅嘢咧一樣係一定要好小心咁去保管去使用。若果唔係咧，一個唔留神咧，你真係可能有半年冇車用啦。至於保險方面咧，呢架車其實一啲都唔貴嘅。只要你係夠牌齡、夠歲數，就算零 NCB 都好啦。以呢部車嘅車主為例，都係4000零蚊啊，就買到3保。有啊，車友咧就係話3000蚊都買到。咁所以話其實呢架車咧，養佢嘅皮費咧唔算話好金。至於車價咧，呢個就吊詭啦。因為咧喺過年之前咧，呢啲車咧普遍係7-8蚊啊，10萬蚊左右嘅。但係而家你睇28卡咧，係嗌到成10宗㗎啦。咁究竟呢個係托市嘅行為啊，定係真係值10幾咧？嗱，呢個咧就留待大家去議價嗰陣慢慢講。嗱，我唔知而家呢條片出咗之後，呢架車會唔會貴咗？但我覺得若果呢架車係處於喺過年前，可能係7-8萬蚊啊、10萬蚊都買到部靚嘅咧，我覺得呢部車係值得玩嘅。因為你玩緊嘅其實係一部比較獨特少少嘅 Civic Type R，無疑佢戰鬥力係中代嘅 Civic Type R聲望最低嘅一部，但係你計埋佢嘅實用性、做工、車架硬度，你自己玩嘅好玩程度，佢一啲都唔輸蝕嘅。再加上佢入手價應該唔應該咁貴嘅嚇，咁咧其實係一個值得玩嘅車嚟。觀眾們，唔知你有冇揸 FN2咧？以咁多代 Civic Type R，你最中意係邊部咧？嗱，我哋知啊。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 就當然仲有撳埋個鐘仔添啦。喂，仲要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喎。